同埋咧，其實今年咧呢個新呢個冷氣咧有一樣嘢好話賣嘅咩？佢咧就係咧，佢咧多咗個水觸媒。係啊，佢多咗個功能咧，就係將你空氣裏邊嘅菌啊，我哋以前Covid 嗰陣時咪要擺啲藥水啊，去買個機啊，去噴出嚟咁嘅。佢而家唔使啦，佢而家一路放冷氣，一路抽濕，就一路幫你殺咗空氣裏邊個菌。尤其是我哋有老人家屋企啊，有狗啊，有嘢屋企咧，你真係好容易有細菌啊。廚房啊，係啊，廚房。廚房真係好慘嘅廚房。真係㗎，你一路煮一路熱啊！嗱，好似呢啲咁，你喺個睡房仔度啊，喂冚唪唥，呢啲係真實圖片喎。啲細路哥溫書，開咗佢喺後邊，兩個狗仔咁幾好啦。開個細嘅冷氣俾個狗仔。廁所啊！我想講咧，呢個啊，多咗一個新嘅呢個佢除臭啊嘛。唉，食煙係啊，佢啲煙味嗰啲啊，佢有埋除臭啊。一開就已經10幾度啦，嗱，冷氣啦，空氣淨化啦，風扇啦，抽濕啦。佢今次其實仲有個中文貼紙咧，係可以俾大家貼埋落去。嗱，佢係英文啦，我哋今次咧有個英文、中文嘅貼紙，一貼落去咧，冚唪唥都寫晒中文噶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呢度 on off 掣啦，個 mode 咧就係你可以揀完之後咧，咁佢就係變咗抽濕啦。跟住第3個咧就係風扇啦。咁嗱，你見到佢就會即刻即係變翻風扇啦，係啦，風扇啦。咁然後個 speed 咧你就可以揀啦，高、中、低。係啦，即係校個風速啊。係啦，咁然後就都有 timer 就係可以 set 啦。你可以 set 時間嘅，我唔想開晒成晚咁樣，或者我咩，你咪可以 set 時間咯。係啦，咁例如咧都俾翻大家睇啦，個 swing 啦，即係其實咧就可以轉啦。咁其實佢呢一個轉咧，就其實咧你喺入邊嗰個葉入邊咧，佢可以咧推翻個高，做個風吹高同埋吹低嘅。睇下先啦，呢度就可以低，咁就可以揀個風咧吹高同埋吹低啦。嗱，細嗰部冷氣機咧個編號就 S1，個價錢咧就係2099。咁呢個2099呢個價咧送埋個風扇，今次咧就算舊樓啊、唐樓啊有樓梯，佢都包埋送貨㗎嚇。